試見到筆記貝，哇好正，新鮮好大隻。以前就買過筆記貝啦，通常我哋打邊爐咁啊，成隻就叫佢唔好同我開咗佢，成隻擺落去淥一淥咗擘開，咁佢就食㗎啦，好正。咁今次咧就天熱啦，冇糧打邊爐啦，所以咧就買咗一啲翻嚟就清蒸啊。咁我諗住揾果皮蒸，咁啊浸咗啲果皮啦，另外就預備定啲葱同芫茜，咁啊葱花切到佢碎晒，咁啊芫茜切咗啲葉出嚟，咁揾水浸住先。咁葱個尾後嗰啲葱白咧，我留翻佢一陣，我哋打喺個碟底，我哋蒸，亦都預備少少呢啲椒絲。雖然就話唔使點洗啦，但係湯開咗咪順便都要洗一洗佢嘅。洗佢咧好易嘅啫，因為佢好乾淨下㗎，咁啊所以沖一沖佢，只喺個邊嗰度咧有少可能有少少啲黑色嘅咧，就搣咗佢咁就得㗎啦。咁因為如果係打邊爐淥嘅話，其實呢啲都搣唔到㗎啦。咁但係一淥熟咗之後咧，食之前咧，一筷子一夾咁就甩咗出嚟㗎啦。呢個黑色嗰條邊，咁而家我蒸咁咪搣一搣佢咯啦，咁睇到好易搣㗎咋。咁啊搣走咗呢啲黑色佢，呢啲黑色就搣走佢。搣完洗完之後，咁啊揾啲紙抹翻啲水佢，咁就搞掂咯。咁洗嘅時候咧，都有一度要留意喎。呢度好大塊嘅咧，反開佢睇下裏邊會唔會有污糟嘢。如果有咧，沖一沖佢。如果唔係，到時譬如有啲衫藏咗喺度咧，通常就好少嘅，但係有時有機會咯。係啦，因為呢度都抹乾佢啦。咁啊，洗乾淨晒之後，擺上碟度咯。咁啲果皮浸軟咗之後，就將佢切咗絲啲陳皮咧，就將佢鋪喺啲面度。咁啦，辣椒亦都係啦，鋪少少辣椒絲上面，唔好太多，因為都幾辣嗰啲指天椒。咁啊搞掂啦，咁一陣就可以煲水去蒸佢。咁蒸呢一個筆記貝咧，其實都有好多方法蒸嘅。你唔除咗我哋今次用果皮蒸，其實你可以好似蒸呢個元貝咁啦，蒜蓉粉絲咁蒸又得，薑葱蒸又得，咁都幾多方法嘅，簡簡單蒸咗就食得。水滾就放啲筆記貝落去蒸，咁呢都幾厚肉㗎，我預計蒸都起碼5分鐘啦。夠咗5分鐘啦，咁啊熄火，搞掂。咁跟住咧就頭先預備咗啲葱同芫茜啊嘛，咁啊鋪翻上面，燒啲熱油。我先前咧預備定一啲蒸魚嘅豉油，咁而家就淋啲蒸魚豉油啦，喺碟邊擺落去。咁啊蒸魚豉油咧，我以前拍過片係點整㗎啦。咁如果我陣間會寫翻個 link 喺度嘅，咁啊想睇點整咧，就可以睇翻嗰個 link 啦。咁啊擺喺碟邊先，咁因為食嘅時候先畢啲豉油落去嗰隻蚌度、嗰隻貝嗰度，如果唔係個驚浸住咧就會太鹹啦。咁啊全部賴啲豉油落碟邊。嗱，咁啊整完㗎啦，咁啊可以上台啦，咁睇落相當吸引喎。